仔，灣仔下一個站係咩啊？鐘啊？銅鑼灣。唔係銅鑼灣，跟住叫金鐘啊。金鐘嘅鐘啊？唔係啊，銅鑼灣跟住就到灣仔，跟住就到中環啦。金鐘啊，金鐘啊。金鐘。金鐘係啊。Badminton 啊嘛。Admiralty 啊。係 Admiralty 啊。鐘。金鐘，跟住就到中環。中環係咪餐廳仔啊？咩餐廳仔啊？我還咗。唔係。係乜嘢？咁啊。邊啲字係你寫㗎？可唔可以介紹下？呢全部都係我寫嘅。灣仔、銅鑼灣。我想問嗰個呢個銅鑼灣係咪你寫㗎？呢啲？係啊。仲有啲咩你寫啊？呢個灣仔，你個簽名啊？呢個係咪你啊？都係。係啊。睇下。堅尼地城點寫啊？冇乜啦，我話俾我寫到冇乜添。好啊。我哋有堅尼地城。我唔容易知啦。好啦，我哋去離開啦。呢個有豬啊，得。我哋過玩啊！我哋過玩啊！堅尼地。你化晒嘅。哦。唔好麻啦，你睇下手指啊。堅尼。